日信息，講啲廢話都覺得珍貴。你講好攰，我第一時間預備晚安，假裝係習慣式關心，其實怕冇藉口揾。原來我真係喜歡你，講出口怕會嚇親你。明明只想做個普通朋友，偏偏一見你就唔識走。原來我一早喜歡你，當你笑世界變得好細緻。如果可以行多幾步貼近你，邊行邊等你答我一句。你曾經問點解每次都咁啱經過你附近，我扮唔識問，心入面早就排緊路線。如果有一日你發現原來身邊最頑皮嗰個係我，你會唔會試下喜歡我多啲？原來我一直喜歡你，講到尾只得一個意義，願意同你由今日開始，將所有以後一齊見識。原來你可能多壯意。